好啦，黃旗舉起咗㗎啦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咧，咁啊前面快嘅馬有星之勇士埋邊啦，咁啊再見到出邊位置財寶密碼中間咧，咁啊仲見到稍稍上啲嘅馬匹咧，有呢隻精算博弈啊，咁啊再馬林中間啊走咗上去就閃耀轉黃啦，紫色眼罩紅帽嘅出邊位置咧就精益旅程啦，咁啊再見到內欄咧，咁啊仲有呢隻橙色眼罩上旺財啊，馬林中間大家紅內欄咧就連貫勇將，外邊咧紫色衫咧咁啊響個三搭喎，幸運名區啊！再有多少先見到個馬匹有金錢路啦，咁啊都好後位置喎。咁啊內欄位置仲有大收成啦，出邊啊實在威，暫時包尾開心健康。好啦，轉緊翻中間啦，前面財寶密碼帶住吉利高，內欄第3位咧就閃耀轉黃啊。再見到中間位置啦，第4精算博弈啊，內欄橙眼罩咧，仲有呢隻常旺財啦。咁啊中間星之勇士咧，響外邊紅帽咧就有精益旅程啊。再由馬林中間後邊先見到大家紅啦，揈出去大外檔有幸運名區啊。好啦，正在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咧，咁啊有內欄財寶密碼啦，中間吉利高啦，一路困住閃耀轉黃冇位喎，攝入內欄上啦。再見到中間位置精算博弈啊，外邊追上嚟嘅馬咧，仲有幸運名區啦，大外檔嗰邊咧仲有開心健康實在威啊。最後100零米啦，吉利高佔先啊，中間位置有精算博弈，內欄仲有閃耀轉黃，大外檔幸運名區，最後100米啦，咁啊閃耀轉黃鬥緊吉利高，第3名精算博弈，第4名呢就係呢隻實在威啊！咁啊，結果呢場賽事咁啊閃耀轉黃，其實攞位有啲論盡啊！吉利高好嘢啊，蔣嘉琪封咗個位，咁但係呢，閃耀轉黃沿住內欄都一路上翻嚟，灰馬係吉利高，第3名呢就精算博弈，第4名係實在威。咁啊，雖然有啲驚險，咁但係都贏啊！都真係好險啊！好險啊！呢個位嗰度冇位啊，俾人諗咗好耐蔣嘉琪封咗，結果內欄有個少少空位啊，爆上嚟贏。吉利高跑到第2啦，咁啊呢個精算博弈啊第3，咁啊都衝翻上嚟，呢個實在威啊！實在威啊！輸咗個檔位啦，都係啊！一係就擺前又焗，一係就焗住留後，終於揀咗留後。呢場步速好似又唔係好快喎，前面啲馬好似都翻到嚟喎，係得佢一隻追到上嚟啫。係啦，前面吉利高放閃耀轉黃守住好位。